抌下波鐘先，留翻第二個，即係唔係留翻第二個話題。咁咧就係明報今日嘅頭條獨家。首先，大家去諗下，點解佢有獨家頭條？喂，係人都係查得嘅嗰啲咩？你要好大工程啊嘛，係咪？咁呢啲你又有人唔高興噶嘛？你查呢啲嘢，所以呢啲叫做 investigative journalism，investigative 查分。咁明報做咩要查分做啲咁嘢？而家已經唔興啦。你得人訪問下啲民主派咁就已經夠啦。即係你要扮演係咪？仲有又係好嘥人力物力噶嘛？你要公司註冊啊，然後你要公司註冊逐個查，然後再比對佢嗰個申訴表，佢嗰個公司股份嘅即係申報利益表。咁然後咧，你先睇，自然就揾到啦。仲有你要逐個打電話去問喎，看來佢冇喎，係咪？唔係，佢公佈咗之後先啦，係咪？逐個打電話去問，如果佢合理解釋咧，或者喂你搞錯啊，明報你搞錯啊，我已經報咗啦，諸如此類。你啲調查人員好點都好啦，你可能漏咗冇睇清楚，但係我俾啲嘢我 fact 俾你啊咁你就要小心啊嘛，呢啲嘢影響佢政黨嘅名譽、個人嘅名譽係嘛？你就話佢冇申報利益係嘛？呢個係大罪嚟㗎。大家記唔記得2014年係嘛？有個偉大嘅革命家，呢個叫梁國雄熊仔咧，坐完4個禮拜監咗嚟，成個哇偉人咁樣坐監喎，咁突然間係嘛？東方爆咗出嚟，有埋 receipt 俾人可以 hack 咗啦，屌收到Mark Simon 即係黎智英擺喺黎智英嗰個中情局人員發俾你一張支票50萬，冇申報過，跟住哇面都變咗色，唔止佢，仲有李卓人係嘛？跟住開動泛民嘅輿論機器啊，咁樣開動到佢出庭嘅時候，泛民啲人係完全湧晒去，咁唔通嗰張支票假咁樣？佢又冇咁講。總之就係咧迫害啊呢樣嗰樣啊抹黑啊咁。事實就係你真係收咗人一嚿錢嘛，跟住佢哋嘅解說咧，最終大家大約記得啦，係嘛？終於可以睇翻啦。我有留意啲新聞，我都費事再睇翻喺個腦裏邊，因為簡單嚟講係嘛，即係咧係收美國人錢咯，就咁簡單。哇然但係冇罪噶係嘛？如果你正式話佢去收點啊？點撚樣啊？但係你係咪收呢啲咁嘅禮金係嘛？咁你係要申報啊嘛？當然係冇申報啦。當然係冇啦，唔止佢啊，當時仲有袋住先係嘛？李卓人都係，咁佢又俾佢個公盟有某啲嘢啊咁樣，其他仲有幾個嘅嚇，梁家傑都有啊，係咪？咁後尾佢又申報咗啊，律師始終係小心啲，係咪？律師係應該特別小心，唔使講。咁今次又唔新強竟然有份，所以咧佢又唔使叫你棄選嘅，你選啦，你自己唔棄選係咪？你都選法律界喎，你係咪再選佢啊？是但揾個人出嚟替咗佢咯。所以話而家23個、22個、23個話棄選，其實係好自然嘅。仲有2個啊嘛嚇，葉劉啦，會自己嗌手啊，黎棟國啦，咁就差唔多24、25啦。咁餘下嗰啲咧又唔好咁，總之1/3大約。自從3反5反嘅時候即係話殺咩反59年啊，反右啊定乜鬼嘢？即係話仲有啲國民黨留喺度啊，於是會殺咁樣。毛主席話：你殺10萬個啦咁，下邊就報上嚟10萬個，俾咗佢咁，大約係咁嘅咋。咁有時係咁兒戲啊。共產黨啲嘢，我大約 set 個指標 KPI 係咪？趕1/3走咗算啦，等佢嗰啲你咁排啊咁，大家就逼喺個1/3裏邊。咁佢好多花樣喎，佢唔係一下就話走啦。契弟走啦咁樣，佢知有啲人咧，你暗示下佢都會自己走嘅，咁於是嗰啲就走咗先。咁你越後嗰啲係硬嘢啦，你見包括玉歡係硬嘢嚟嘅，係嘛？阿歡都硬嘢，咁佢就逐啲。咁我哋都要欣賞，唔就未欣賞，驚歎咧，唔係不嬲都知啊！共產黨真係好夠犀利。你一係唔好玩政治，係你做任何位置，你真係要問清楚自己，你有冇
你唔了解佢，你知你嘅對手幾強大，係咪？咁啊冇噶喎！如果我話我真係威得定威嘅，我真係乜冇嘢驚，係咪？我日日屌鳩佢，我諗嚟諗去，你有冇嘢喎？抄到我走私漏稅啊，呃人錢，非禮阿婆，我有冇做過啲嘢？有啊，有一單都死啊，有一單都死啊！呃綜援冇攞過綜援啦，呃稅，哇！而家我係咪當我個頻道一去到一個接近啦，我就已經報啦，係咪？知道過啦，我就即刻報。我時時都問住我啲以前學生啲財務專家、會計師係嘛？法律上啊，我自己都識噶嘛，但係我都唔咩問咗先，我有冇事？幾多錢我要報稅？係咪？有冇啲拉走到我都走啊！我好撚叻噶嘛，呢啲嘢我唔走啦嘅，但係咪？即係唔危險嗰啲唔咪咁咯？咁冇嘢嘅喎，係嘛？你除非你塞包白粉俾我，咁我都講啦，係嘛？行得正企得正喎，咁個人有底氣就係咁啦嘛，係咪？冇底氣嗰啲人，哎呀仆街啦！到你而家咁樣啊，而家就知啦。田北辰點解走咗去咧？嗱，唔係如果公牛佢唔認嘅，咁我讀翻佢講，我都分辨唔出啱定唔啱嚇，唔係話乜嘢。但係總之你係田北辰，我呢度抄我呢樣嘢，第日可能抄嗰樣嘢。你衡量過之後，係咪呢樣嘢我可能仲撐得甩，但係第二樣嘢我可能撐唔甩噶嘛。我做生意梗係好多嘢，話突然間話我咩詐騙啊，或者我虛咩失實陳述啊，虛假乜物啊，上市公司啊，係咪？又或者我嗰啲我啲G2000嗰啲有啲問題啊，係嘛？即係嗰啲 product liability 有啲突然間彈出嚟啊！某批成品俾海關檢有新疆棉啊諸如此類，咁咧咁你咪算啦，唔好撐啦，咪咯。所以叻就叻在呢度，係咁啊！但係仲有講咗咁耐都仲未講，點解明報會有呢啲資料？你唔通明報真係咁大人力物力去抄出嚟咩？今日係頭條嚟嘅，係咪一堆人啊？咁咧前面俾咗3個頭你睇啦，係咪？係即係馬逢國有份，最快第一日就話我唔做老人院啊，跟住林健輝係嘛？仲有就係最後撐到尾呢個結果都上個禮拜六拜拜嘅即係田北辰，佢哋嘅名咧都喺今日明報嘅頭條嗰度，係咪？咁我哋要欣賞，即係唔係咁？而欣賞之餘就係你係冇撚玩政治，以後玩政治自己要小心，唔係你乜撚嘢派到你有痛腳俾人揸住咧，咁你都幾坎坷啊！可能有用嘅，係咪？如果你係民主派咧，揸住得啦，我做鬼啦咁樣。例如個仔俾人拉咗我放你，咁你俾面啦咁樣，以後需要嘅就係嘛？大家要明呢啲，我唔係想再咩傷口撒鹽啊！你個仔有事係咪？不過我哋要明呢啲嘢你如果要從政，你要明，你冇人哋咁叻，掩飾得咁好，佢唔話你聽咗好多嘢，係嘛？或者你自己永遠係要自己坑自己條數啊嘛！你真係如果係咁嘅，我真係乾乾淨淨雪碧咁。雪白嘅即係背景，係咪一腔正氣，仲做個廉政公署，係嘛？咁啊掂啊？咁你咁意思只可以做個少評論員咋，只係可以咁咋？如果我做議員，應該都得嘅。咁但係可能老共真係唔中意嘅，都有肥佬講話搞到你冇得玩嘅。呢個我都要同意嘅。個場係共產黨話事噶嘛，大家你明唔明先？明咧？明嘅就唔好喊啦，即係阿婆咧，最終梗係要被逼出緊歐噶啦，咁但係我就只能夠話作為老人家，我勸你就睇開啲，即係你而家出緊歐好過你撐到尾，俾人哋抄一啲衰嘢出嚟，係咪？哇！原來你不嬲都有個秘密情人㗎咁樣，雖然你係嘛，咁都唔好係嘛？雖然你已經單身好耐咁可能冇噶嘛，係咪？老公會唔會有啲嘢喺手咧？冇難講噶，係嘛？佢拿住要嘅時候要用噶，真係冇咩嘢撐唔過就算啦。我哋都唔希望即係身敗名裂噶。我哋曾經
咁多人欣賞你啊，姐姐你，講埋呢單嘢先，哇咁快啊，係咪堅啊？我講啲嘢係咪先？嗱，而家咧明報今日嘅頭條係嘛？新選嘅制度，咁咧立法院個人利益政策資料處理發現，有10名議員直接或間接喺公司股份冇喺立法會利益申報嗰度，涉及35間公司，其中5人喺查詢後咧申請補回，包括個人利益監察委員會主席吳永嘉，望呢個係唔係喺棄選名單？快噶啦，一係快棄選，一係佢就低調，嗰啲選民或者係嗰啲選委唔俾佢，係咪？吳永嘉唔回應話，哎呀，觀感唔好，唔係觀感唔好係犯法。我哋有個偉大嘅革命家叫做梁國雄，2004年就係因為呢單嘢被告，真係被告係佢一個啫，但係結果都打得咗。咁我就認為咧，係咪當時係俾啲非法佢老公留起佢嘅，結果你都係食兩家，一邊就食老公，一邊就食黎智英。唉，你自己諗啦，諗翻轉頭啦。我覺得當時係放佢嘅，係咪？我都個嘩然嘅，係咪咁明顯？跟住告唔到，告唔入喎，係嘛？咁啊，算啦，係嘛？人哋俾個非法你又繼續反共，咁呢啲係你嘅，係咪？你嘅人情上人哋都唔冇欠你啦，啱唔啱啊？劉業強仆街啦，呢個冇話撈唔撈噶呢個漏報2間公司，冚唪唥賴落去秘書嗰度啦，係咪？嗱，最少一樣嘢，你知唔知自己？最少你知我係有公司股份啊，係咪？你又知，咁你見過當日梁國雄李卓人你又奇奇一聲笑人哋，係嘛？你冇理由有啲咁嘅疏忽㗎，10幾20年喎，你唔係疏忽一時喎，秘書唔記得幫你報。抱歉咁樣好啦，補回啦，周一係未必要告你嘅，我覺得。但係你唔走，我告你喎，咁好容易告，你揾個第二個啦，大家好睇啊，係咪？唔係咯，如果係共產黨自己人仲簡單啦，當年咁嘅小明點解調走咗啫？我識一個係咪？即係有嚟揾過我嚟香港嗰陣嗰個乜咩部長啦，唔記得咗。郭鐵川，咪咯，調走咗算啦，一共產黨紀律處理就算，係咪？但係你哋好難噶嘛，最少叫你走你走啦，係咪啊？所以嗱，而家咁啊，一定留翻個面俾佢啦，係咪先？持股1%嘅報咁啦，我哋講翻吳永嘉係嘛，2間公司停運咯，以責備呢個助理咯，賴咗落助理度啦。劉業強就致歉，馬逢國咧就話公司未運作，咁馬逢國走咗啦，已經係嘛，冇事噶，唔會追究佢係嘛，咁佢再報咁嘥氣啦，嚟報你都唔撈咯，係嘛，你已經冇利益衝突啦，係嘛，但係仲有利益衝突，仲想連任嗰啲咧，勸你就唔好啦，你諗下點解，係咪？明報會撥你出嚟咧？邊有呢個人力物力去查咁多嘢，或者準備咁多嘢咧？呢啲梗係國安嗰啲人做埋啦，資料就個 file 就喺李家超手上，係李家超做你啊嘛，差人做你啊嘛，廉署做你啊嘛，係嘛？得閒做定你先啊嘛，不嬲都有噶嘛，個個人都有個 file 喺老共嗰度噶嘛，我都有個 file，我話呢個伯你好嘢3個 file 位，梗係好嘢啦，係咪咁講啊？田北辰2000咁咧。嗱，讀佢因為佢話唔係嘅，佢話田北辰申報持有 G2000 Limited 嘅股份，係咪？因為中環2000集團嘅受薪董事，查冊資料顯示咧，呢個 BVI 公司就有全數股份，至少有10間子公司咧就田未有申報，咁田回覆話咧，以我議事規則實申報，係並說中環2000咧。及其子公司由 BV 公司持有，故無漏報，唔知佢講乜，話你冇報就係冇報啦，係咪？係唔使報定點咧？咁係咪係嘛？係咪咩？佢又話我話唔使報喎，我已經報咗間母公司咁，anyway 啦，
即係啲咁詳細嘅嘢，我亦都唔研究啦，係咪？我當你走啦。咁而家呢樣嘢嚇一嚇佢，我仲有好多嘢喎。阿田少係咪？唔使懷疑。你知商人㗎啦，香港啲商人十商九騙，10個商人9個有啲唔清楚嘅 business 嘢㗎嘛。你睇我哋樓，我冇講帝國啊，即係類似啦，梗係啲質甩漏㗎嘛。所以你見商界嗰啲咧，叫佢走就真係走㗎啦，棚尾拉箱啊，即刻費事撐啊，啱唔啱啊？咁啊，田少好嘢㗎啦，撐到咁係咪？而家軟着陸咗㗎啦，雖然而家咪報翻咯，報翻咪算咯，係嘛？冇話告佢，係嘛？而家冇話告佢，但係我哋睇下啦，就係呢個咁嘅嘢，仲有邊啲人咧？即係吳永嘉啦，係嘛？即係仲有邊啲啊？立法會嗰個林新強啦，嚇，劉即係鄉議會嗰個啊，咁啊，劉啊，諸如此類啦，劉永業啦，嚇，咁咧呢啲咧就喺今日明報嘅頭版度咧就係嚇，咁啊我只能夠話咧係可大可小，你犯嘅法咧叫做公職人員行為不檢，告唔告你咧未必告得入。根據梁國雄案，你係告唔入嘅，你話漏咗啫，咁樣有疑點。不過 prima facie evidence 初步證據係有嘅，告唔告你嘅啫，係就由律政司決定。律政司咧就即係由超指示，咁啊拎住把阿斯特克嘅劍，圓頂之劍喺你哋頭頂啦，你走唔走啊？走啦，你好嘢，你個。好多情況係咁，所以咧30個人走咧，果然係咪說得出做得到，多一個不多，可以做到準確到咁，係嘛？當年啊，我聽到個消息啊，689啊，我哋要400票，係咪？要多400票就得啊，咁樣。結果689就係啱啱好，共七多又唔好嘅，太肉酸嘅。林鄭唔得，要多啲777。大家知啊，係雖然話冇得玩嘅，你同共產黨冇得玩都要玩嘅，我哋係咪？我哋冇得玩都要玩落去。希望各路英雄，包括玩過嘅建制派，係咪喺民主嘅路途上你哋小草一條啊，但係都留下你嘅印記。好啦，哇，長氣咗 ，OK 啦嘛，好，明天再見。